雙魚座情緒化啲啦，佢會容易覺得孤單嘅，但係佢可以用幻想同埋藝術嚟療愈自己。佢係害怕精神孤獨。咩叫精神孤獨先？抽象嘅概念人哋唔明啊，唔係話人哋唔同你溝通，或者係唔係同你講緊同一個話題，係個層次去唔到你嗰個精神。呢一種孤獨咧，係令到雙魚座咧喺情感上咧產生一種空洞感、無助感。你都幫我唔到，雙魚座就會伴隨住焦慮嘅情況。精神孤獨咧係講緊嗰種共鳴嘅質感啊。即係唔係淨係共鳴咁簡單，你唔好以為你共鳴咗我啊，你冇嗰種質感啊，你好稀啊，我結塔塔嘅咁樣，即係類似咁樣，咁佢就會覺得哎呀孤獨啊，孤獨啊，去到呢個溝通好孤獨啊，即係或者譬如我唔明你係一首詩啊，或者我唔明你想同我表達嘅哲學啊咁，哦你咁求其梁子珊，你求其同我講咗，你當係溝通咗，好孤獨，我都揾唔到一個同我啱傾嘅人。有冇補充？